次我已經講過啦，佢係一個年青演員。雖然我讚佢，但係其實我讚錯咗。點解咧？就係因為大家未睇部戲。當你睇咗部戲之後，你哋就會自然知。但係唔好俾後生仔有咁多壓力。更何況有咁多新人喺度，我啲舊夥計嗰啲全部都係新鮮。就係發哥講，我見到我哋原來真係做啲嘢係傳承咗落去，為咗香港電影呢樣嘢係最重要嘅。所以唔好諗咩幾個攞，佢逐個影低嘅啦。係啊，你攞過未啊？下一次再攞。嚇？我咪有啲評論學會咯。哦，都係。咁都係同阿太保哥都係最佳男演員啊嘛。最佳男演員咪咯，所以唔好真係唔好俾壓力啊！呢啲第二啊、第三梯隊啊，唔好俾咁多壓力佢哋。但係咧，即係呢個同電影咁樣樣講，如果佢入圍嘅時候，你做頒獎嘉賓，梗係啦。如果我吳彥祖提名咗我做頒獎嘉賓，梗係啦，好嘛？